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半日遊系列。今日嘅半日遊帶大家嚟遊港島。今日嘅行程主要會有3個點。第一站會去位於炮台山嘅油街實驗，帶大家睇紅磚古蹟。第二站會去位於中環嘅大館，帶大家去睇乜嘢叫做監獄。第三站我哋就會去到會展嘅海濱長廊。去到網上面出名咗好耐嘅海濱站打卡。第一站首先嚟到炮台山嘅油街實驗啦，咁佢就處於炮台山站嘅 A 出口，一出過條馬路直行就已經係㗎啦。成個油街實驗我個人會分為2個區域，一邊係外部嘅自由區域，另外一邊就係內部嘅古蹟區域。古蹟區域會有2個展館啦，一邊就係油街玻璃屋，咁佢係一個2層嘅設計嚟嘅，下面同埋上面都會有共同嘅主題展館啦。咁喺拍攝嗰日進行緊嘅展館就叫左旋門浴場。咁顧名思義啦，佢就係有個浴場喺入面啦。咁另外一個呢，就係紅磚古蹟，咁佢主體其實係一個2級嘅歷史建築嚟嘅。咁佢裏面其實而家已經改建咗一啲嘅 office 啊、廁所裏面嘅一啲展館嚟嘅。咁而家紅磚古蹟入面進行緊嘅展覽係鄭正的藝術之道。咁呢2個展館入面都係有冷氣嘅，即使大家夏天去嘅時候都唔會過熱。咁呢2個就係油街實驗內裏面嘅2個展館啦。咁其實佢外面呢都有一啲平台嘅公共空間嚟嘅。咁出面有一塊石地啦，個樹林嘅打卡位啦，其實大家可以行入去嘅，但係當然唔好破壞佢裏面啲樹啦。亦都會有一個有冷氣嘅共用休息空間啦，同埋一個油街陽台，俾啲大媽喺度跳廣場舞。滾動的石頭，湧動的石頭，非人類嘅視覺，非人類嘅視覺。What the fuck？呢嚿嘢點樣睇到非人類嘅視覺呢？漂流區。漂流？呢條點都似係表演魔術逃脫喎。吓？咁呢個展館想特登介紹啦，因為當時個職員姐姐見我唔知道做乜嘢攞個鏡喺度揈嚟揈去，跟住佢特登向我介紹嘅。咁大家喺畫面度見到天花板上面會有個 LED mon 啦，會有啲海浪。咁大家就可以攞手上面嘅鏡對住個天花板射，光線咧射到去某一個特定嘅位置咧，就會有聲音出嚟啦。好，咁我哋搭完叮叮嚟到下一站，位於中環嘅大館。呢度係由前中區警署、中央裁判司署同埋域多利監獄組成嘅。呢度同啱啱嘅油街實驗一樣啦，保留咗維多利亞式嘅紅磚建築風格，即係都將舊嘅監獄全部改造成為可以入去嘅地方啊，同埋員工嘅辦公室。個人覺得幾得意嘅，因為大家都覺得返工就好似坐監咁。佢哋確實喺某程度上就係坐緊監。咁政府就將中間嘅一啲嘅道路改造咗啦，加入咗一啲嘅霓虹燈嘅設計啊，開放咗監獄裏面擺咗一啲相關嘅歷史啊，仲有一啲囚犯以前寫低嘅一啲嘅文字，有啲都封起咗喺度俾大家欣賞嘅。咁當然啦，現場仲有一個新式嘅賽馬會藝坊啦，裏面會有一個3層左右嘅展館，可以俾大家去睇一啲嘅藝術嘢啦，叫做文化同藝術匯聚嘅一個地方啦。咁大家可以喺度體驗一下當年坐監嘅生活。其實喺某程度上，佢比啲劏房仲舒服嘅，除咗冇冷氣之外。咁同埋呢個區域都進駐咗好多特色嘅餐廳啊、咖啡店。如果未食嘢的話，就可以坐喺度食嘢，試下一邊坐監或者一邊做阿 Sir，一邊食嘢。好撚現實咯！啱啱前面有個 counter 姐姐同我講話呢度上面有個展覽，跟住我第一句問佢就係使唔使錢？今日咧熱氣球，佢吹唔走㗎，佢吹唔走嘅原因係佢上咗條線啦。所以佢吹唔走啊！大家睇下人寫 CV， 我哋寫 CV， 人寫 CV， 我哋咧就用部電腦撳咗個掣就搞掂啦。好，你有街，人哋係要縫出嚟嘅黐緊線。
呢個藝術品叫做中國高鐵終極硬幣測試。我頂嗱，大家望下咧，佢呢度咧係有明顯嘅晃動嘅。咁會唔會係真嘅咧？但係成件事好白痴喎！你後面擺個 mon， 跟住你都摁下腳，咁咪搞掂咯。你摁下隻腳，或者你錄完之後摁下個 mon， 明唔明啊？咁咪搞掂咯。嚇！我想話咧，呢對衫咧係藝術品。大家屋企個衣櫃其實就係呢對衫咯，或者你一個禮拜未洗嘅衫，去完之後咪就咁嘅情況咯。喂 ，exactly 喎，喺張凳度整條褲，跟住喺地下整幾件衫。喂，呢個藝術品係好大眾化喎，呢個藝術品。我聽佢哋介紹咧，係嗰陣時要啲人要攞呢啲衫嚟賣，就算佢哋冇衫着都好啊，都要賣咗啲衫喎，因為冇錢啦。頂！但係佢擺撚到好似你屋企嘅地下咁。我啱啱就行完呢個大館啦，咁而家最尾就去海濱長廊。哇！經歷一路上嘅懷疑，我終於揾到呢個打卡位啦。去呢度嘅方法可以由會展站 B 出口出，然後上天橋過對面，再落返地面去碼頭嘅方向。見到碼頭後轉右，順住海旁一直行就係。全程大概8至10分鐘左右，行得快的話6分鐘就到啦。有啲自助售賣機入去睇下先。我跑谷機啦，都合理嘅呢個價。有一個叫做棉花糖機。咪住售罄添喎，因為仲有嘢飲添，嘢飲，為咗拍片，我哋食雪糕。嚇！佢係攞杯㗎，我屌啊！以為佢攞桶㗎喎，香鳩我，嗰杯真係好食㗎，隻蚊飛出嚟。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屌你老母，有隻蟲喺度飛喎！屌啊！啱啱買咗杯嘢，最尾咁嘅樣，仲有隻蟲喺度飛嘅喎！嚇 ？What the fuck？ 總之買齋啡啦，諗住排嚟睇下，點知瀨晒嘢。個雪糕酸嘅喎，朱古力喎，比利時朱古力酸嘅喎。What the fuck？ 佢壞撚咗啊！嚇！我覺得佢似壞撚咗多啲喎，佢就係30幾蚊。定佢乳酪雪糕咧？得我安慰自己佢係乳酪雪糕，搞唔掂喎！30蚊嘅雪糕，縱使佢係酸嘅，我都食晒佢，因為佢30蚊。冇計啊，佢始終30蚊，我點可以唔食晒佢咧？30蚊喎，30蚊嘅雪糕喎。即使佢係酸嘅，都要食晒佢㗎啦，係咪先？合唔合理先？我幫大家試咗服啦，大家唔使過嚟食。咁終於嚟到最尾一個點啦，火車站打卡位，裡面有冷氣㗎。灣仔海濱長廊呢個海濱站呢，係由2節已經退役嘅東鐵線烏頭城列車翻新而成嘅。咁呢度設有咗模擬嘅車站月台啊、站牌同埋景觀台。最靚呢就係影車站門對住海嘅位置，嗰度打卡就一流啦。好，今日條片就去到咁多。今日嘅行程由12點炮台山開始，到最後海濱長廊大概5點鐘。全程半部分嘅時間都有冷氣，所以就算夏天去都唔會太熱。離開時大家可以選擇返會展站度坐火車，或者返去灣仔碼頭坐船去尖沙咀都可以。
如果大家對半日遊或者香港有咩玩有興趣，歡迎訂閱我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